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翻返嚟 PR 出游频道啊。咁今次要同大家介绍嘅游戏就系呢一款朱古力大道啊。咁啊，点解我要将 Nottingham 嘅 figure 摆咗喺度咧？因为呢一个游戏咧，好似日本版白人 version 嘅诺丁汉警长。咁呢个游戏咧就系讲述一班旅客啦，对呢个朱古力嘅贪念咧已经去到疯狂啦。咁佢哋咧不断咁样咧输入一啲朱古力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嘅海关咧定咗一条新嘅法律，就系我哋每个人最多携带一件朱古力嘅啫。咁到其时咧，玩家咧就会轮流扮演海关同埋旅客嘅。扮旅客嘅人咧就要借啲以走私最多嘅朱古力走啦，因为咧一粒朱古力值一分嘅。咁扮演海关嘅玩家咧就需要透过检查同埋逮捕呢一班不法嘅旅客啦。咁不过咧，旅客咧只要愿意付出少少诚意咧，都可以贿赂到我哋嘅关长嘅。咁所以系唔系有啲诺丁汉警长嘅影子呢？好，我哋一齐睇下呢个游戏点样玩先。咁首先咧，场上面有堆朱古力啦，咁每人一开始咧会有十粒朱古力嘅。咁呢一度有一堆 action token 啦，咁我哋八个人玩嘅话先至会用晒嘅。咁如果我哋系六个人玩嘅话咧，只会用两个手扣啦，两个 scanning 同埋一个贿赂嘅啫。咁啊，剩低呢两个就唔用噶啦。好，咁头先提过啦，我哋会轮流扮演海关同埋旅客嘅。咁扮海关嘅人咧，就将呢啲行李牌咧洗匀佢啦，然后每位玩家咧排五张。咁當中你會見到有啲係冇朱古力啦，一嚿朱古力啦，兩嚿朱古力，甚至乎最貪心嘅三嚿朱古力。咁扮演旅客嘅玩家啦，就需要咧喺手上面咧揀兩張牌，咁樣放喺度，左手一個行李，右手一個行李，然後咧需要咧揀多一張牌放喺兩個行李嘅中間。咁當大家都揀好曬牌之後啦，我哋就會將最頂呢一張牌開咗佢先嘅。咁最頂嘅呢一張牌啦，其實就係講緊你願意用幾多嚿朱古力咧去賄賂啊關長嘅。咁譬如我啦，我就會願意用三嚿朱古力去賄賂個關長，太恐怖啦呢一件事。好，咁扮演關長嘅呢一個玩家啦，佢就要順次序咧去用佢啲 action token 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睇下佢接唔接受賄款啦。咁一旦啦，佢對我三嚿朱古力有興趣嘅，佢就可以接受我嘅賄款。咁到其時咧，我就要喺我手上面咧，將三件朱古力咧俾阿關長。咁啊，因為關長接收咗我嘅賄款啊，咁我亦都會順利成功過關。咁我就會獲得卡牌上面嘅朱古力三粒，咁啊作為分數擺喺自己面前啦。好，留意翻啦，關長都可以選擇唔用呢一個接收賄款嘅 token 嘅。咁當賄賂呢一 part 完成咗啦，我哋会将大家贿赂嗰张牌抌鬼咗佢嘅，咁然后关长可以 scan 大家嘅行李，咁例如话啦，佢选择 scan 呢一张，咁佢就可以咧睇下呢一张牌嘅内容。咁例如话我见到哇喺两件朱古力，咁阵间就一定会塔嗰个玩家噶啦。咁但系唔系，假设关长睇到哇冇朱古力，咁佢嗰一刻咧就要猜度下啊，到底咧佢右手冇朱古力啫，左手会唔会系好多朱古力咧？咁啊，关长要自己去思考呢个问题。好，呢一 part 要留意就系咧，关长唔能够针对性地咧向同一个玩家咧进行两次 scanning 嘅。简单啲咁讲就系唔可以连人哋条底裤都睇埋啊。好，咁关长做完呢个 scanning 之后啦，咁佢仲有两个手扣，咁佢可以选择塔边一条友。好，塔嘅意思咧就系譬如塔佢，咁佢就需要开晒佢啲行李。如果佢系违规嘅，头先我哋提过啦，我哋个法例就系只系容许一件朱古力存在嘅啫。哇，佢偷运三件，咁关长咧就会将佢所有朱古力充公。咁最后咧，关长系可以喺银行度代咗啲三件朱古力嘅。好，但系唔系，今次关长塔人啦，开一件朱古力都冇。咁即係冇違法啦，冇違法的話啦，關長就要喺佢荷包度攞兩件朱古力賠俾嗰條友仔。好，如果關長塔嘅玩家佢係有 exactly 有一件朱古力的話啦，咁關長除咗要喺自己荷包度賠兩件朱古力俾佢之外啦，咁佢因為冇違法噶嘛，佢都會順利通關嘅。咁佢通關的話咧，都會喺銀行度獲得一件朱古力。好，咁當關長咧用曬呢啲 action token 之後啦，剩低嘅玩家佢都會順利通關嘅。咁佢哋咧都可以咧自己開牌啦，咁就喺銀行度攞翻相應嘅朱古力，咁然後就將呢一個關長嘅 token 咧 pass 俾下一個玩家，咁我哋就會輪流做關長，其他玩家咧就會輪流做旅客。咁當所有玩家都做咗兩次關長之後啦，我哋就會結算，睇下邊一個人啲朱古力最多咁樣。
好，咁今次介绍嘅游戏就係朱古力大道啊。咁呢个游戏有啲乜嘢特别吸引嘅地方呢？咁就係、是、如果大家玩过洛丁汉景章嘅话呢，都会知道呢一种嘅 bluffing game 呢係好适合 party 嘅时候拎出嚟玩嘅。咁一嚟啦，我又要尝试贿赂个关长啦。咁关长唔受贿嘅，咁佢又会諗下我啊，到底点解当初我会想贿赂佢呢？到底我係唔係一个朱古力大道，我想偷运六粒朱古力入境嘅呢？咁关长需要諗啦。咁同埋有陣時我又可以報一個空城計，咁我譬如特登呢係根本一粒都冇嘅，但我又嘗試呢用一件嚟去賄賂個關長，咁關長唔受賄啦，咁佢開始懷疑我偷運好多朱古力，咁佢想塔我嘅時候開出嚟，我係 fake 佢嘅，咁我就可以成功喺關長嘅褲袋度呢攞到兩件朱古力嘅 ，OK。好，咁今次介紹嘅呢款遊戲就係朱古力大道啊！咁呢個遊戲非常之適合 party 嘅時候拎出嚟玩嘅。咁除咗support八個人玩之外啦，咁玩家咧就會互相吹牛啦，而關長咧亦都要過濾下大家嘅信息，選擇接收邊一個人嘅賄金 ，scan 邊一個人嘅行李，同埋到底塔邊一條友咧，就考下大家演技好唔好啦。好，如果你中意呢個遊戲嘅，咁記得讚好、分享同埋訂閱呢個頻道，咁你嘅支持非常之緊要嘅。咁嚟緊仲有啲正嘅日本桌遊咧，再同大家分享。咁呢條片喺到呢度先，係咁先，拜拜。